Hello，我係 SK 啊。咁近排咧又出咗新一輯嘅貼紙卡啦。咁啊，時隔上一輯咧都大概2、3個月到啦。咁啊，新一輯又係啦。睇下個盒先啦，咁樣嘅。咁呢盒咧就一般我哋就叫餅嘅貼紙卡啦，都唔係卡嚟嘅，都係貼紙啊，四方形嗰啲。咁啊，同上一輯一樣，今次咧都係21款嘅。咁呢啲一個圓盒咧就20包，咁即係話你起碼都要買2盒咧先會齊得到嘅。咁我就買咗好幾盒嘅，咁我就睇下個分佈如何啦，又係點樣可以用最少嘅盒數嚟砌到 full set 咁樣啦。咁啊，主要都係想 full set 嘅啫。咁佢21張21款咁樣，即係點都要買多盒㗎啦。你或者同人哋收一張你爭㗎咯。咁啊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就唔逐包咁樣拆啦。因為上次我都試過咁樣逐包拆咧，到最後咧一係就飛咗佢，一係就剪咗佢，一係咧就好麻煩啊。變咗咧我就已經拆好晒咧，即係時間關係。擺埋邊先。咁啊，拆咗大概6盒啦，6盒。咁啊，拆咗6盒嘅。咁啊，我試下擺晒喺度先。咁我順翻 number 咧，將6盒咁啊完整。嗱，呢為一沓咧就為之1盒㗎啦。嗰個數量係好似唔係咁夠位擺喎，大佬。拎執盒嘢先。都好似唔係咁夠位，我都係擺翻個盒度。又嘥咗啲時間。我原本咁樣嘅啫，又好似阻地喎。我擺第二個位啦。台嘅位置有限啊。咁啊，第一盒我順晒 number 㗎啦。咁啊，執第一盒1，睇下係咪先21款啊嘛。3都係3，5、4、5都係5、8啦，8嚟嘅，9啦，10、11啦，12有12，好似咁樣都有啲慢喎。唔係嘅，我執完第一轉咧，我睇好啲 number 咧就好快啊。等啊，係啦，嗱，我而家就執咗第一盒啦。第一盒就咁樣啦，都幾大鑊㗎。你啊，爭幾多啊？有重複㗎嘛？咁啊有2張閃喎。咁啊上一輯都係有2張閃，但係衰咗2張閃咩一樣啊？即係萬一我買第2盒咧，如果我又係有一款咧，又係有2張嘅話咧，咁即係我2盒都唔會有機會齊啦。加上再有啲普通，即係其實佢就有分幾隻嘅。咁呢啲叫閃啦。嗱，啲有雷射面，但係其實佢有分嘅。呢度寫住咧，呢啲叫 R 啊，呢個叫 GR 啊。跟住普通呢啲咧就 N 嘅。跟住咧仲有隻 SR 喎。咁其實 SR 咧同隻 R 咧，其實都係雷射面咁。我真唔係好知佢點樣釐定咁咯。不過唔緊要啊，都係草樣啫，冇所謂。但係爭好多咯，1、2呢個4啊嘛，你呢個5喎，1、2、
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爭成8款。第二盒呢個6啦，第二張閃樣啦，排骨飯啊，佢個名。嗱，咁好彩啦，第二盒呢，佢有2個款啊，個閃嗰度，咁我啊齊咗3款閃，因為佢今輯呢又有3張閃嘅，咁啊叫 GR 咯，嚇，咦14喂，啱咗14嘅喎，有15。咁啊啱啱好啦，我第二盒呢就齊咗啦。嗱，萬一呢，如果我2盒嘅話呢，嗰2張閃都一樣嘅話呢，即係我又要買第3盒先中啊。咁有啲又相同。第二盒呢，我都唔可以砌到可以有2套普通咁樣，我當唔中閃啊。咁普通嗰啲我都中唔到。咁而家第3盒，呢有2張開始騰翻雲啊，叫做咩啊？嗱，呢盒啊有2張一樣嘅藍色嘅比古樂啊。如果萬一我開頭嗰盒呢，加第二盒，如果係呢盒呢，咁我就賴咗嘢㗎啦。所以買呢啲多數都起碼2盒咁樣買嘅，好少話買1盒。即係買1盒你點都揸張，除非你要諗住去收啦。但係啲閃咧好難揾人去買嘅，突咗出嚟嗰啲，買得突咗出嚟嗰啲。嗱，第3盒啦，我發現咧又有2張，你幾揦嘢？如果萬一我第一盒，我如果買第2盒都係咁樣呢，即係我4張都係呢個啊，咁點算啊？咁我總共咧就拆咗6盒嘅，咁而家有啲好嚴重地去重複咗，但係有啲咧仲依然咧係1張㗎啦。我而家呢個仲係得1張嘅。咁呢個係第5盒啦，第5盒啦，第5盒好彩，即係仲有張，仲多張單款呢個咧，剩翻大鑊，單唔還嘅。最後一盒第6盒，呢個呢嚴重地短缺啦！我拆6盒呢先得2張咋，呢個好多啊，2、4、6，平均即係每一盒佢都會有1張。呢個得4張，呢個得2張，即係我話我而家買咗6盒咧，
砌得2套啫，full set 嘅話。咁啊，另外其次邊啲比較少呢？就應該就最少都有4張啦，最少嗰沓。其次就無限啦，都有5張。咁呢個大鑊啦！我而家買6盒，不過我就唔止買咗6盒嘅，我拆咗6盒啫。因為拆呢啲餅呢，佢一開咗袋呢，咁個包貼紙同啲餅係擺埋一齊嘅。咁樣你變咗攞咗貼紙呢，咁嗰啲餅呢，就點處理呢？你要揾訂裝起佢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擺唔到咁耐。變咗我就唔拆住，我淨係拆住6盒先。但我而家個分佈就係咁樣，點算啊？咁樣要買咁多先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呢隻，順便睇下呢啲啦，幾靚㗎咁樣。佢哋係合體啊，咁佢哋合體有個光環咧，咁啊應該係呢個，佢合完體就係咁樣。咁啊新一輯嗰度超入邊嘅新角，即係佢係叫咩啊？藍色頭髮係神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啦，短短地咁啊，我估下一次都係㗎啦，我都係拆定晒咧咁樣先嚟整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抌到好長。好，拜拜。